嘿，大家好，今日我哋又大家聚埋一齊講講我哋用Numi 嘅見證。咁啊，第一個請Florence 同我哋分享佢用產品見證。咁啊，產品我之前講過咧，我就真係失憶噶嘛，突然間失憶，乜都唔記得噶啊。咁所以我上一次分享咗啦，咁後尾啱出咗 Neuro 咧，咁我就快啲去啊買嚟用咧。哇，3、4日真係慢慢記翻啲嘢喎，好神奇咯。咁呢個係一點咧。咁跟住頭髮咧。我就噴佢咧，噴佢嘅頭皮咧，因為佢有黑叫做咩，即係嗰啲我哋頭髮係你入去咧有個好似點樣講啊？你噴落去暴咧，佢浪係咪啊？因為發黑色素佢會出嚟噶嘛，咁嗯佢頭髮慢慢就會變黑咯。咁我就自己試咯，我發覺我嘅左邊咧，我之前因為我頭痛啊嘛，咁所以我就噴左邊多啲。咁發覺咧，我左邊嘅頭髮，做咩好多都冇白噶喎？以前係有好多白噶嘛。咁所以而家咧開始我就噴右邊啦。咁啊，當然你噴咗之後咧，你係要慢慢去整佢，即係俾佢勻循咯。咁而家我就做緊實驗，但係左邊真係好咗，咁所以我就上網 check 咧，哦，原來係真㗎喎，真係可以變黑㗎喎，啊，咁所以呢個產品係好 amazing，好神奇啊，咁所以而家我妹咧，喺 Montreal 咧，咁佢嗰日去，我又俾佢2樽用。咁而家咧，開始佢嗰日牙好痛啊，佢話痛到好緊要，咁佢就 Swiss 啦。咁佢話同我講，家姐真係 work 喎，我話係咯，到而家你哋知，咁我等我去 Montreal，今年我會去，咁佢好，佢係誒做 wholesaler 嚟噶嘛，咁所以佢識好多人啊，佢有開農場嘅。咁當然佢就請好多人嚟做啦。咁我話你識好多人啊嘛，呢個產品係好嘅，所以你會介紹，所以我就諗住，因為而家我要希望我可以請假啦，因為我係師班噶嘛，咁我哋係要唱詩，咁尤其我係唱 alto 嘅，咁所以少人我一定要出席，咁所以要等佢哋練，即係邊個，我哋有一個 group 就係應該邊個請先，邊個請後嘛，咁嚟到 arrange 嗰啲時間咯。咁我哋8月放假，可能我會去2次咯。咁希望就幫到啲人啊，咁就嚟用呢個產品咯。就係咁多。多謝分享，Florence。有冇其他人想分享啊？Fanny 有冇得分享？Michelle 有冇得分享？其實咧，啊，我就冇咩特別分享，因為咧，我就覺得佢太神奇啦，我唔想分享咁多，俾人覺得好誇張，即係乜鬼嘢得㗎，好誇㗎。但係阿 Jace 咧，佢啱啱走咗啦。Jace 咧上個禮拜咧咳到咧，就發晒瘟㗎啦，佢唔瞓到覺啦，一瞓落床咳，終於咧佢就噴落個喉嚨啊，同埋佢 switch 多幾次，即時見效。佢走咗啫嘛，佢可能啱啱有人揾佢又或者乜嘢，佢都想分享呢一樣嘢嘅。係啊，佢上個禮拜同我哋分享咗錄咗，係啊，大家想而聽。家 Helen 咧，亦都係有分享嘅，就係 Helen 咧，Helen 已經係70歲啦，你知唔知啊？佢嘅頭髮咧，佢啲頭髮咧得幾條白嘅啫，而家幾條白嘅都冇咗，真係可以令到啲頭髮黑咗嘅。咁我亦都有一個朋友咧，佢係日本人嚟嘅。佢以前咧就幫我買咗一啲我以前做過
美容院嘅時候，我 carry 咗一個 organic 嘅俾佢噴頭髮，佢又噴咗頭髮咧，呢啲位佢啲位咁樣呢啲後移位咧，冚唪唥白晒嘅，咁啊佢又噴咗黑黑地灰灰地，咁佢又生多咗頭髮，咁啊幫襯咗我好多年啦，直至到我咧誒識咗江金泰之後啦，我哋唔好買呢個啦，我話你買嗰江金泰啦咁。咁我就送咗一支俾佢用嘅，用咗一支之後呢，一個禮拜咧，佢就翻嚟咧就買咗6加1啦。咁佢就唔使問啦，佢一定覺得有效嘅先翻嚟買啦，係咪先？佢做咩翻嚟買啫？咁佢就呢啲位咧，呢兩份位啊，同埋呢啲位咧，睇住佢啲頭髮係由白色變咗灰灰黑黑咁樣嘅，係真係得嘅，amazing。嚇。咁我誒，覺得實在對我嚟講，佢係萬能嘅。因為其實佢係咪有 swish？佢係咪有 swish 有噴啊？有佢 switch 又噴啦，有啊，當然啦吓有 swish 有噴係嘛？兩樣一齊嚇。通常都要兩樣一齊。我諗咁我諗佢有好多人話噴唔覺得爸爸夠唔夠媽媽喉啊，佢話噴唔係阿 Jace 就話噴唔夠喉啊，佢覺得，所以佢咧就 switch 多幾次，咁啊即刻唔咳啦。係啊，你始終你噴啦個量都係少。如果你係真係有唔舒服啊，其實要 switch 多幾次。有啲人係每1-2個鐘 switch 一次，病嗰陣時加量就會快速啲好翻。同埋咧解釋俾大家知就係呢個，有好多人話啊呢樣嘢可唔可以醫樣或者依樣，其實唔係，呢個係一個細胞嘅層面嘅保健品。咁我哋成個身體每一個器官都係由細胞組成，咁嚟到係去幫助排毒啊，幫助去 restore 翻啲細胞，所以其實係，所以你話幫助好多嘢都得嘅，就係因為咁樣樣咯。所以其實就同埋以我哋用好多唔同嘅保健品到而家咧，呢個產品係有好多人係一用咗繼續會用咯，即係唔係話係啦，要點樣一路都會繼啊，續都會用。佢嘅最好嘅嗰個反應就係，即係買呢個產品嘅人咧，唔一定要做噶，但係佢唔做都會買嚟用啊嘛。吓，呢樣嘢係最 beautiful 嘅嘢咯，我覺得。係。咁啊，我想咧同大家分享啦，因為呢個禮拜有個會員咧就佢有隻狗就唔舒服咗2日，又唔食嘢，又喐都唔喐，咁問我，佢話貓狗用唔用得？咁我就做咗啲調查，咁去查，咁以前我哋有啲會員分享啦。咁但係第一點要講清楚就係，我哋千祈唔可以話呢樣嘢係可以愛嚟，我哋唔係醫生嚇，我哋又唔係獸醫，即係唔可以話話可以有邊啲人用點樣，但係咧我哋可以分享啲見證咯。咁我見證就係有好多人咧，啲貓狗有時嗰陣時就將嗰個藍色嗰樽 NutraSwish 咧就等喺個噴噴樽裏邊，咁就噴喺啲貓狗嘅口嗰度，甚至係馬咧。馬係點樣用咧？因為馬比較體積大啲啊嘛，佢哋係用嗰啲譬如 BB 仔食藥嗰啲針筒啦，咁就慢慢射落嗰啲馬脷嗰度，等佢慢慢吸收咁樣，咁係發覺係非常之有效咯，同可以咁啊幫助到啲動物啊，用完之後當好快就有胃口啲，同埋又會生猛起嚟，咁啊大家都好開心，同埋我發覺呢輪係好多人身邊都係有好多貓貓狗狗，所以咧就可以同啲貓狗一齊分享用。唔係好神奇啊！阿 Gara 隻貓咪生貓癬咯，有一嗯，笪冇咗毛，見到啲肉粉紅色，佢隻貓仔得3個禮拜、4個禮拜，好醜樣。佢白色嘅貓仔一笪，大咗咁大，好似一個1蚊銀咁，冇咗毛嘅喎，好似有啲好似有啲冇咗層皮，好似黏黏地嗰啲咧咁樣啊。咁咧，佢買100蚊貓癬嘅藥膏俾佢搽，都搽唔好。咁我話你噴個光金帶啦，佢話得唔得㗎？試下啦。咁佢真係噴完之後咧，隻貓喺3日裏邊生毛，嗰笪嘢生毛，仲要最神奇嘅咧，佢係一隻白貓嚟喎，生黑色嘅毛出嚟，好唔好笑啊？
生黑毛喎，所以我知道你可以白髮變黑嘅，真係唔係講笑。咁另外一樣咧就係咧，我哋唔可以建議話俾細路仔用，但係亦都係有好多會員咧就可以少量地半個蘋果或者等一個噴噴樽度俾啲細路仔用，咁好少嘛，咁睇到用咗如果冇咩就亦都有幫助，但係都係咯，如果有啲咩病啊成，我哋最緊要就係要佢哋要諮詢佢嘅醫生先可以用咯，OK？咁其實佢咁今日見證到呢度為止。如果大家睇到佢呢條片，仲有啲咧，佢好了得嘅，我都想講多個見證就係無名OK，腫毒啊！就係我咧呢啲唇瘡位咧由細生到大嘅，我話俾你聽。咁其實咧我戒咗糖之後咧少咗好多噶啦。呢啲位無端端嘅，佢就會生一粒。以前咧生到呢啲位咧可以生到嚟呢啲咁爛晒爛到出嚟噶。咁醫生話呢啲係我遺留啲細路仔咩濕疹嘅時候遺留嘅 virus 啊。咁你要信醫生啦嚇，唔理啦。總之年年都爛幾次嘅。以前細個，直至到我生 cancer，因為戒咗糖，咁我就少咗好多啦。但係耐唔中咧，我呢啲位咧會突然間咧好痛，就有一粒好似飛滋咁嘅嘢，兩日佢 keep 噴住佢兩日，即刻冇咗，係兩日喎。但係通常呢啲咁嘅 virus 嘅嘢咧，一有起你上嚟咧，係講緊一定兩個禮拜嘅，冇兩個禮拜佢唔走噶。但係兩日咁剛剛咁大就搞掂佢，藍色嗰支。yeah yeah。另外一樣順便都講埋就係我都知道有朋友，包括我家姐啊，我自己都最近有生過 shingles，shingle 叫做咩中文唔知叫中文叫蛇，生蛇係冇錯，生蛇。咁咧你就生過咩近期？吓？你生過啊？係啊係啊係啊，我生咗都唔知啊，一哦，笪，咁就哇好痛噶，係真係好痛，好似真係好痛嘅。咁我就嗰陣時都唔知，生完都唔知，但係好快咯，因為我就我一唔舒服慣咗，我就用多啲Nutri Switch 啊嘛。咁其實頭尾都係講緊係痛咗幾日啫，咁跟住就冇事啦。咁直情自己都唔知，後尾就好翻冇幾耐，咁即係都睇下醫生睇下咩事，其實自己生完都唔知，咁去到醫院咁先話你生蛇，原來呢個時仲有啲疤痕喺度嘛，係佢係啲蛇係一條咁樣樣，一點點咁樣樣，咁係咯，如果大家係有朋友有真係有呢啲需要，可以叫佢哋用，可以加量用。咁可以止痛啦，又可以消炎啦，各方面咁可以促進身體嗰個嗯，復原個身體。我 OK，咧一咁今日咧日咧，我就我一日我 Florence，switch 好多次嘅，咁兩樣咧，嗰個腦嘅同埋嗰個 Swiss 藍色咧，我加埋紫色我都用埋啲，咁所以咧而家我就少啲用乳酸奶產品啦，即係慢慢慢減咗咯。咁所以咧就另外一樣嘢佢好咧，如果你有疤咧手，你啊，好正嘅。噴到油咧，你搽落去咧，佢根本黑色嘅，你搽咗之後佢冇咗黑嘅啊。咁你邊度痛咧？譬如你腳，你嘅好似我大哥膝頭哥痛，我話你攞嚟你噴咗佢，你慢慢你就喺嗰度搽勻唇咧，你會好。咁我而家我大哥大嫂都用緊去用Neuro，又用 Swiss 兩樣咯。咁佢覺得好好啊！我都講過咯，其實谷胱甘肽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佢乜都得，人哋就係啊，會問你係唔係咁誇啊？乜都得，係真係乜都得噶。尤其係是你一無名腫毒啊、皮膚痕癢啊、痛啊、發炎啊、含膿啊，哇，連牙周病都得噶，我唔係你嘅，好其實就係好簡單。誇。如果你真係其實喺最簡單嘅層面就係你當你唔舒服嗰陣時咧，你個免疫系統就可能係低，咁你去用嗰公斤量去回復翻去復原翻你個免疫系統，咁你就可以解決到身體好多問題。你講嘅阿 Florence 講緊啦，你睇下 Gara 嗰啲手指冇晒啦噶，大嗯，佬俾車夾扁咗啲骨喎，亂咗幾十針喎，成隻手
梳埋鋼板喎，哇，犀利！拆咗線，拆咗石你快膏啲之後，影啲相 update，而家有啊，嚇整兩三張，而家最係啊，近 誇 update。張啊，連疤痕，連亂針嘅疤痕都冇咗啊！我啱9日啦，用嗰陣時大佬，咧，啱用嗰時咧，我左邊咧，原來一條筋咧係硬咗嘅，佢直情咧，即係半邊面咧，唔知點解條筋好硬好硬。啊，點知慢慢用咗咧，佢唔見咗喎，咁啊變成正常啦。啊，好奇妙啊！我話死係啦，我唔知醫咗幾耐都醫唔好，點搞咧？咁我就盡量係噴佢同埋用佢咯。咁係啊，而家 OK 咯你肯信佢咧，真係佢真係乜都得㗎。喎，係啊，我 actually 咧，我好耐以前分享過，順便講埋疤痕呢樣嘢就係、我兩次開刀，我第一次生第一個嗰陣時係41歲，生第二嗰陣時43歲，咁就都開過兩次刀，咁下面嗰條有條疤痕，咁啊用咗產品第一年嗰陣時睇睇，咦啲疤痕淡咗好多，真係嗰陣係時影相，其實應該影相，個疤痕真係淡好多，同埋有其他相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但係就。我停止 recording 先，OK？